杂种不爱女人爱江山。成功男人背后都有佢，佢同佢，而杂种嘅太太似乎系三个之中最省镜。杂种果然识拣啊！不过内地传媒话，原来杂种对酒色都唔好噶。咁睇翻维基解密上年泄露出嚟嘅美国机密电报啊，都话杂种份人劲烟满，冇女仔中意，同人吹水，一讲到女人同电影就答唔到爹。咁唔通杂种系？咁又咪谂错隔篱嘅？有网站引述消息人士话，杂种唔近女色，只系佢要求高啫。睇佢揀老婆就知啦，现任嘅有样又有气质，所以证明杂种唔系唔中意女人，只系唔hold住怕啫。